呢度係邊度啊？吓 Andy 係咪啊？你最好精精地同我去投胎，如果唔係，你會死得好慘。有事慢慢講啦，你不如放低我先。好啊。唔係咁放啊！執翻身彩啊！真係好彩有棵樹喺度頂住咋，如果唔係實。頂唔住啦！吓？呢度係邊度啊？吓？唔好兩頭望啊，係講你啊！喂，下面啊，下面啊，喂！呢個就係我哋嘅愛情故事啦。就係咁，我同阿 Wish 就喺度開咗間換骨所。你睇下佢身材正到，喂啊，正經啲啦！一路幫人換骨，一路幸福咁樣生活。喂，等陣先。喂，呢啲唔可以睇啊！呢啲，喂，我啲下的士啊！啊，你啲手勢又幾好喎。喂，其實你啲骨咁靚咧，喺邊度攞翻嚟㗎？冇啊，阿 Wish 話佢喺森林度執翻嚟嘅。喂，題外話啦，點解你而家仲唔去考慮下投胎咧？投胎？我老婆話想二人世界，遲啲先算啦。我趁住你老婆唔喺度，同你講翻句啦，早啲投胎，早登極樂啊！係咁啦，我走啦。都夜啦，不如留低喺度，我幫你執埋啲手尾佢。阿 Wish 佢去咗邊啊？究竟？同你哋講咗唔好講咁多嘢噶啦，講啊，繼續講啊！啊 ，Andy，你唔好嚇埋你啊！唔好走啦，一切都係為咗我哋可以喺埋一齊啫嘛。當初你都放棄咗投胎噶啦，同我一齊翻去啦。你走開！我哋可以換其他人嘅骨，一直留喺度噶。嚟啦，同我一齊翻去啦。